攞嚟搽，你邊度痕㗎，由頭到腳你都可以搽，係咪先？嗰啲喺出邊啊，嗰啲蚊蟲啊多嗰啲啊，咬到一浮浮嗰啲啊，呢啲咁樣㗎，你又攞嚟搽，可以俾你試一針，可以俾你搽一針，你啱使你就留，你如果唔啱使，你俾翻我都唔使你嘅車費。得個啊，係嘛？邊個撕到？邊度攞係嘛？攞仲係拖啊，老細！我嗰隻增城佬，佢話佢唔幸福喎，係啊。嗱呢個嚇，拍一針係發兩針嘅，啊你邊度癢㗎？邊度痕㗎？啊你又攞嚟搽。你嗰啲啊頭上呢啲啊，頭上嗰啲咁嘅瘡啊，同埋呢啲咁嘅呢啲咁嘅瘡啊，你用面簽搽喎。如果你話嗰啲咩癬嗰啲咁嘅啊，我幾時我都乜嘢？幾時我都對佢好。嗱，阿黃海好似係你咁樣身痕個。如果你哋係話嗰啲閃嘅嚇，你哋唔好用手指嚟搽啊，知唔知啊？搽皮膚嘅嘢咧，你唔好用手指嚟搽，攞棉簽。你啲人咧就棉簽你都冇慳埋啊！特別係嗰啲男人啊，你哋冇咁求其啊嚇！搽皮膚嘅咧你就真係㗎，你冇直接咁樣塗，你用棉簽塗。唉，我冇食飯啊，冇飯食咯，你又冇請我食飯咯，知唔知？你攞棉簽嚟搽，如果你話係嗰啲牛啊咩皮啊咩癬嗰啲嚇，你仲要解口。我同你講，你搽皮膚嗰啲啊，如果你唔解口又唔得噶。嗰啲鯉魚啊，嗰啲海鮮可以搽，牛皮咩癬嗰啲可以搽，但係咧你就要解口，因為牛皮咩癬嗰啲好癢個，癢到媽都唔認得個，真係好癢個。你要解口，海鮮同埋嗰啲鵝肉，同埋嗰啲蝦啊蟹啊嗰啲你都冇食，用嗰啲棉簽嚟搽，佢可以俾你搽一針，可以俾你免費搽一針。如果你啱使嘅你就留低，你冇啱使嘅你可以俾翻我，佢係唔會扣你個米，佢唔會扣你個路費嘅。牛皮咩癬嗰啲。係，生雞嗰啲都生雞頭嗰啲都冇得食噶，呢啲啊，嗰啲腳啊，係蕁麻咩疹嗰啲老粉絲佢拍過佢知道噶啦，老粉絲佢拍過佢知道噶啦嚇。但係咧你就要戒口，嗰啲咧你就要戒口噶。如果你話哎呀，你話出街啊嗰啲蚊滋啊嗰啲咧你就唔使戒口都得，你攞條棉簽嚟搽。攞條棉簽嚟搽，呢啲嘢唔臭噶，好似嗰啲女人嘅個搽棉脂咁樣噶，佢唔臭噶。因為我二胎都搽，我二胎啊，知嘛？呢個咧佢有得俾你試嘅，你啱使你就留低，你唔啱使咧你可以俾翻我係唔使你嘅車費個。係呢啲咁嘅腳呢啲咧，佢嗰啲爛腳啊，生嗰啲爛腳啊，癢噶，拗到出晒水嗰啲啊。佢可以搽嘅喎，嗰啲牛皮乜嘢癬嗰啲佢可以搽。多謝晒反饋，多謝晒你哋老粉絲嘅反饋。佢冇刺冇激啊，放心，呢個咧佢係植物草本，細蚊仔都可以搽嘅咧。你大人咧你又冇使擔憂啊。細蚊仔啊，你呢啲咁嘅啊。嗰啲好癢個，牛皮嗰啲咩癬嗰啲好癢個，拗到一笪笪噶，真係拗到一笪笪噶。多謝晒老細，你周身痕，你拍一單翻去，叫你老婆幫你執，邊度痕你就搽邊度，知嘛？邊度痕嘅你搽邊度，痕噶癢噶，你又可以搽，知嘛？嗰啲皮咩炎嗰啲啊，呢啲咁噶，皮咩炎嗰啲啊，知冇知？呢啲咁噶，拗到阿媽都唔認得嗰啲啊，呢啲啊。
知嘛？嗱，你咁樣嘅，係咪啊？過來，你唔拍翻去，我又點過來幫你查啊？你又真係啦，你喺我附近嘅咧，我隨時可以幫你查有咩問題啊？佢可以免費俾你查真嘅嚇，佢有呢啲咁嘅。